搭車係用邊度搭啊？呢度搭咯。呢度上翻去咯。下一步啊！轉車大堂 ，Transfer Lobby， 換乘大堂。往上 ，lift going up。專程大堂你可唔可以睇嘅喎？全部上一齊，小姐，等一陣，唔得，全部喺度㗎。往荃灣或堅尼地城列車 ，Trains to 荃灣。往上 ，lift going up， 往上。往上 ，lift going up， 往上。往柴灣或中環列車 ，Trains to 柴灣 or Central。好，往上 lift going up， 往上。唔係去大堂呢度。係啊，啱啊，冇錯，係慢慢行，唔好客氣，慢慢 ，OK， 拜拜，唔該晒。我哋陣間唔好出，然後再落翻 L5。係啊，而家係上啊嘛。我哋去邊度㗎？我哋 L5，我哋落去最低。大堂 concourse 大堂。我哋唔出，係我哋而家落翻 L5。係啦。人哋俾人哋出邊咯，你出埋啲俾人哋出。有啲。呢度啊。誒唔該，其實有冇樓梯落去呢度啊？有啊，嗰度嗰邊咯，樓梯得嗰邊。L2呢度就上落米街嘅。樓梯落嗰度。呢度停車位。金鐘廊。金鐘廊去C1出口，就呢度行出去咯。行出去。使用扶手電梯時，請係往上 lift going up， 往上。電梯上走廊。行人天橋 Footbridge 人行橋。往下